係各位網友繼續講石火光中嘅74年嚇，呢個呢係我會進一步講幾樣嘢嘅。第一就係我究竟我喺麗的係做乜嘢嘢嘅。咁呢就係第二呢，就係呢一個就係講啲編劇係點樣同編劇嘅趣事，一啲編劇嘅趣事，然後又講一啲我哋夜晚咁都有時候唞下嘅發生過嘅一啲好好笑嘅嘢，講一啲俾大家聽。好啦，嗱，我提提大家嚇，我哋嘅盤菜又出嚟啦嚇，呢個就係咁就係有齊晒最好食嘅嘢噶啦，中秋盤菜。咁就係優惠期咧，就係去到9月16號，咁你早啲訂，因為咧中秋前夕、中秋同中秋翌日嗰3日咧要送去咧非常困難嘅，8個人1288，12個人1688，包埋送到你屋企啊！係有鮑魚啦、花膠筒啦、呢個大蠔豉啦、北海瑤柱啦、呢個炆花膠啦、豬手粒啦、海螺片啦、燴魚肚啦、炆腩仔啦，乜嘢都有。好啦，我哋講緊我嘅工作係做乜嘢？我其實呢就係2方面嘅工作，一方面嘅工作呢就係諗整體嘅戰略係點樣，即係咧同麥當雄一齊諗整體嘅戰略。我唔係做嘢咧，我都係睇緊無線啲節目嘅。我係日日睇住嗰個電話調查嗰個收視率嘅走勢，乜嘢得，乜嘢唔得咧？無線有咩變陣咧？啲演員有咩變動？有邊個可以叫到過嚟咧？日日都係考慮呢啲嘢。咁基本上大部分嗰幾個戰略攻勢啊，都係我諗出嚟嘅。基本上係我諗出嚟嘅。當然，我哋嘅嘢係點呢？我哋咧最高嘅決策啊，其實咧分為2樓同4樓嚇。4樓咧就係黃石照同佢嗰班高級職員咧，就更多係處理啲 management 嘅嘢啦。2樓咧就等於係作戰中心，就係麥當雄。一上樓梯就係麥當雄間大房，咁就係佢統管整個節目部，係包括咗呢個戰略啊，呢個演員啊，呢個人事啊，節目部嘅所有嘅人事啊，呢個成本啊，成本嘅控制啊，進度嘅控制啊，呢個公關啊，呢啲嘢咧全部都喺2樓。咁咧，我哋有一個等於內閣咁樣嘅嘢，就係7-8個人，就係最高決策噶啦。每個禮拜開次會，咁通常咧就係咁嘅。我會講講而家整體嘅形勢係點啦，然後咧我哋跟住落嚟要拍啲乜嘢戲，要出啲咩節目啦咁咧就如果有咩古仔咧，就先講講。我預備拍一個戲係點樣嘅，一張紙到嘅啫。咁咧就攞出嚟，大家咧冇意見咁就拍。其實多數都我提出嘅意見咧，大家都冇意見嘅。梁立人有時會提出啲意見，咁我就會作出一啲修訂，幫佢做出一啲修訂。其實提出拍乜嘢戲嘅，主要係3個人，我梁立人，後來咧麥當雄自己亦都有提出拍啲乜嘢戲。咁咧又會講到邊個藝員續唔續約啊？呢啲咁樣嘅戰略性嘅嘢啊，或者宣傳點走啊，即係咁樣。呢個咧就係嗰個戰略同埋呢個人事嘅各種構思咧，就喺呢度。咁我日常咧，我就喺我個策劃組啊。我個策劃組有幾多人咧？有啲人做到好耐嘅喺亞視。咁咧就有策劃組咧就有呢個江龍啦，我個大徒弟啦。2徒弟徐正康啦，3徒弟鄭丹瑞啦，另外仲有2-3個人嘅譬如一個叫 Crystal 嘅吳偉榮嘅，就一路做咗10幾20年嘅呢個係。仲有一個叫 Katie 嘅啦，係港大畢業走嚟幫手嘅。咁就有林太係我嘅秘書，就係7-8個人。我哋嗰組7-8個人。好啦，我嘅工作係乜嘢咧？我要話俾你聽。我係提出個大古仔，譬如我諗到我要拍呢個懷舊劇《浮生六劫》，咁我就 present 咗之後咧，
我就開始翻嚟咧就諗呢個決定咗呢個戲種之後咧，咁於是咧我就會同一班人開會咧就設計呢個戲，我哋講呢個戲由乜嘢開始設計起咧？係由角色設計開始起嘅。所以咧我話長篇劇咧，第一重要嘅就係人物，第二重要嘅人物，第三重要嘅就係人物。開始設計啲主要角色，好似我同大家講《大地恩情》嗰個人物網，你咪要設計咗啲嘢出嚟咯。設計咗呢啲嘢，嗱，你首先有個大故事先，呢個係我嗰陣時嘅名言嚟嘅。嗰個大故事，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個故事你10個字講唔到出嚟咧，你就失敗，係唔可以複雜嘅。因為觀眾唔會明喎，呢個係大地恩情嘅故事，就係講農村入邊啲人民經到大時代嘅衝擊，佢哋點樣轉變。呢個就係個大故事，10個字要講完。好啦，開始你就設計啲人物啦。設計完人物之後咧，我哋開會講咗呢啲人物，幾多個主要人物嗰陣時咧就會諗邊個係邊個做。通常決定咗拍部戲之後咧，就會派一個監製、一個編審同埋我哋策劃組嘅人咧一齊開始。嗰個戲如果係我主導嘅話咧，就係我 chair 個 meeting 咯。咁咧就係個監製咧，我哋講到邊啲嘢咧，佢就開始去設計嗰啲圖嗰啲衫去搞呢啲製作上嘅嘢。編審咧就負責有一組嘅編劇，有一部長篇電視劇有5、6個編劇咁啦，同時喺度寫緊劇本啊。咁於是咧就輪流寫劇本，由編審咧將佢統一咗，然後再俾我睇，其實係咁嘅。然後我睇完同監製睇完咧，作最終嘅修改。成件就係咁。咁決定咗分咗階段之後咧，然後咧我哋就開始講決定啲角色。決定啲角色咧，就同麥當雄同監製商量呢啲人係唔係得，啱唔啱做，我哋一齊決定啲角色。咁跟住咧就開始搞分場啦。好多人咧就唔明白，其實咧分場咧係好重要嘅，分場咧係好重要嘅。一個創作主要就在分場，分場咧就係決定個古仔點講啊。外人咧唔明白咩叫分場。譬如我講個男主角同個女主角掟煲，咁你可以點寫咧？呢場戲點樣分場咧？咁樣我先寫，我可以寫個男主角因為個女主角移情別戀，而因此要同佢掟煲。哇！有17000種寫法，個個人嘅寫法你都唔同嘅。我可以一寫就係個男主角割脈，個女主角割脈自殺。咁樣嚟到開始，然後咧就講個男主角咧就喺度花天酒地飲醉酒，收到呢個消息然後衝嚟，然後喺醫院度個女主角嘅另外一個第三者出現，雙方發生衝突。可以完全唔寫伏線，係咁樣寫，亦都可以倒轉頭寫。個男主角買晒玫瑰花去揾個女仔，發現個女仔撳極鐘都唔喺度，佢喺樓下等，見到第三者送佢返嚟，走埋去刮個女仔，然後個女仔切脈自殺。每種寫法個分場唔同，出嚟嘅戲劇效果咧就完全唔同。戲劇元素2大元素嘅掌握，呢個第一就係其實戲劇係乜嘢咧？戲劇就係衝突，戲劇就係矛盾，戲劇就係衝突。而點樣將個古仔講得好聽咧？就有2大因素，2個 S， 一個咧就叫做 surprise， 一個叫懸疑。呢個係希治閣講嘅，我講俾你聽點啊？點樣叫懸疑？點叫驚訝？4個人喺度打麻雀，好開心，嘣一聲張台爆咗，
死 Q 咗3個，嚇你一跳，嘣一聲，好開心打麻雀做13腰，咁呢個就叫驚奇咯，呢個叫 surprise 咯。乜嘢叫做懸疑啊？有條友扮整電話入嚟，收咗個炸彈喺台底度，跟住個主角同埋佢啲親友落嚟打麻雀，有人行開行埋，嗰個炸彈會炸 Q 死邊個呢？大家唔知，好緊張，呢個呢就叫做懸疑啦。呢個就係嗱，我係去到我負責創作，係創作到邊個階段呢？係完全啲戲係我講出嚟，下一場要點，呢一場點樣寫，點樣邊個行入嚟，佢作出乜嘢反應，主要嘅對白係乜嘢，其實係我講晒出嚟，然後呢，就係由啲編劇呢就寫出嚟，大家記錄低嗰個分場，編劇寫出嚟，然後呢編審去執，然後呢我哋翻睇再改，同埋編審一齊就係咁嘅。我同班編劇呢係日夜都喺埋一齊啦，同埋啲編審導演啦喺埋一齊啦。我講啲最好笑，講2樣最好笑嘅俾你，今日完啦。我同阿蛋賭13張，咁呢就咁啊嗰陣時，即係因為你編劇開會呢，只可以賭13張嘅啫嘛，你唔可以賭其他噶嘛。咁又遇到打風喎，有日打2日風，我哋成班人唔翻屋企就賭 Blackjack， 我係任佢哋買，結果呢，佢哋輸咗4萬幾蚊俾我，係成個編劇都爭我錢，平個編劇組都爭我錢。當然啦，我其實係冇收到嘅，最後我走呢，呢筆數呢係冇過問到嘅。而編劇最好笑嘅嘢呢，就係呢啲編劇呢，全部都冇稿交嘅。呢個世界呢，有3樣人呢，永遠冇稿交嘅，就係裝修佬、裁縫同埋編劇，係好好笑嘅。呢個冇得交，就可以點呢？係可以係因為打風吹咗落街啲稿，咁都咁講嘅喎。你點解冇稿交啊？因為我哋趕住拍噶嘛，趕住出街噶嘛，嗰陣時好悶噶，寫完劇本拍完1個禮拜後就出街噶啦，你冇得交，我哋咪嗌救命咯。竟然有人可以話俾我聽呢，因為打風個劇本吹咗落街，咁你唔落街執㗎，濕晒睇唔到，乜嘢藉口都有。最荒謬嗰個人呢，就叫做陳允文，陳允文係一個好出名嘅編劇同編審，佢就喺廣播度住。到佢交稿嗰時咧，佢係都唔交稿，我哋揾人去拍佢門，拍佢門呢，佢都唔應門。於是呢，我哋就揾人呢喺屋企外邊擔一堂梯，因為佢住2樓啫，擒上去拍佢窗口，叫佢起身，佢喺張床度。你估陳允文點呢？陳允文夠膽開咗個窗，拱嗰堂梯，你信唔信啊？呢個係真係呢，即係所謂所以唔交稿嘅理由呢，其實最大嘅理由呢就話，其實話冇靈感。其實我哋啲劇本係唔需要靈感，因為我話俾你聽點寫噶嘛，你仲等乜 Q 嘢靈感啫？總之呢，呢啲文人呢就有好多大話嘅，亦都有呢就係話俾你聽，佢爸爸呢死咗。咁你爸爸死咗，我唔可以逼你交稿㗎，係嘛？點解第日呢，我撞到佢同佢爸爸去街？好啦，嗱，最重要嘅呢，編劇其實點解 TVB 啲編劇唔好呢？我講個理由俾你聽，佢哋係冇生活經驗，佢哋大學出嚟呢，就直接做編劇。我呢就唔係，我做編劇嗰陣時呢，就已經做咗6、7年嘢，又經過香港大學學生會嘅生活啦，又經過做股票啦，又經過嗰啲好燦爛一段好燦爛酒色財氣嘅人生啦，又結婚啦，又生仔啦，又做瓷磚咧，我有好豐富嘅生活經驗，所以我寫出嚟嗰啲戲呢，係貼近生活好多嘅，呢個呢係最重要嘅嘢啊！其他嗰啲呢，聽日先講，要講多一集，仲有好多嘢。白髮點解搶鏡啊？嗱，雅烏洛，大家睇下我查咗雅烏洛，呢個就係
但本來我一剪短咗頭髮，你見到白色，我連搽咗3日之後咧就變咗咁啦，瓦烏落地。雖然台灣係冇落雨，係非常方便啊。